喺度唱歌。喂，你後面做乜？做乜跟住我咧？我想講嘢，我都講唔到。關於咧，我哋而家已經發出咗呢個新界北部水浸報告，係咪？係咪叫咩？いただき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法文，聽講日文嘅。是但啦，你要攞啦，請小心月台空隙。Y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阿婷嘅 channel， 我係 Jaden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搞呢個煮食節目，咁咧亦都係我哋一個新系列嘅節目嚟嘅。咁呢個新系列節目咧，我就諗咗個名叫大鑊飯，因為我哋咧而家咧逢星期六咧一直都係進行嘅一個大鑊飯活動。咁喺度咧介紹翻我嘅 partner 啦，咁叫做 Cam 倫啦。咁咧而家就交俾 Cam 倫同我哋講下點解我哋叫大鑊飯啊。首先點解會有大鑊飯咧？係因為當時呢張人第一次拍完一個節目啦，大鑊飯嘅初步篇咁啊，有好多唔同 studio 嘅朋友都好希望去玩呢樣嘢嘅，咁啊慢慢越嚟越多人加入嘅時候咧，我就決定咧，不如將佢恆常化去啦。係啊，咁啊而家逢星期六嘅晚上嗰一餐咧，今日大家都一齊買餸上嚟一齊煮飯嘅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講翻今日我哋會煮啲咩先。咁因為我哋今日咧人數比較少啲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得兩個餸嘅啫。咁第一個餸咧就係番茄炒蛋。咁番茄炒蛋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嘅講究嘅。咁咧我已經上 YouTube 嗰度揾咗啲 reference 翻嚟㗎啦。咁至於第二項餸咧就係呢個 studio 出現過第二多嘅餸，腐乳炒通菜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嘅節目咧就而家開始啦，我哋去買餸啦 ，Let's go！ 唱歌。好，我哋到大新，我哋第一站係呢個大新超市石蔭。咁呢個站咧就買呢個湖北蛋同埋呢一個茄汁，超搞笑！我哋啱先 M 咗人哋購物籃走住，行咗2步路先發現。最好笑係咧，唔知邊個好為意啦，跟住仲攞住架車仔就咁行咗去。搞笑，有青通，青通都 OK 嘅。幾錢斤啊？你20蚊啦，買24嘅。20蚊。20蚊斤。20蚊啦，20蚊啦。20蚊 OK。四個人夠唔夠20蚊？夠。你先，再20蚊啦。係20蚊。好啦，入到嚟咧就揾到腐乳，咁咧就30蚊咯。咁睇下食辣定唔辣？喂，辣定唔辣啊？腐乳？喂，辣定唔辣啊？好啊。問你啊，腐乳辣定唔辣啊？賺啦。辣咯。腐乳啊，辣腐乳。係啊，呢啲咯，30蚊。呢個蛋撻咧，我番外推薦嘅就係咧，佢4個5一個。喺北葵涌咧買蛋撻係的確平嘅。呢間英島，大家一定要嚟咯 ，OK？ 喂，你後面做乜？做乜跟住我咧？我想講嘢，我都講唔到。咁結果咧，我哋用咗20分鐘嘅時間咧去掃晒貨啦。咁而家咧就翻去 studio 啦。咁喺呢20分鐘咧，我哋使嘅錢咧係100蚊都冇噶。咁啊買咗雞蛋啦，買咗腐乳啦，買咗通菜啦，同埋買咗番茄4樣嘢。其實都真係幾抵下嘅，認真係咯。尤其是而家清貨時段啊，完全促銷緊咯，而家係。咁然之後係啦，所以大家買餸咧一定要咧喺5點幾呢啲時間就係最適合㗎啦。但係千祈唔好過6點幾，過6點幾咧乜都冇㗎啦會。係咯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就翻到嚟就即刻開始煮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翻到嚟一個 studio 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我哋嘅廚房 corner 啦。咁雖然唔係好大啦，咁但係咧啲柴米油鹽糖咧係全齊嘅，係非常之充足㗎。係啦，咁亦都有個電磁爐啦，非常之簡單嘅一個電磁爐。係啦，咁啊攞嚟整煮嘢食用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咁呢一張台咧就已經裝晒我哋今日有嘅食材啦。咁我哋今日有咩咧？通菜啦，係啊，斤4兩，跟住6隻番茄，係啦，然之後有20隻雞蛋2排。其實唔使用咁多嘅。係啦，其實唔使用咁多。只不過係因為我哋有人為食啫，所以我哋咁多嘅。仲有番茄醬，係啊，同埋腐乳，係啊。咁為咗確保食材嘅衞生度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使一個蒸盤。啊，爭啲唔記得嘢。係。每次煮嘢前最緊要係乜嘢？記得走去廁所洗個手。係，一定要洗個手先，確保衞生。嚟我哋一齊學洗手。
嚟咧，喂，幫我播翻個洗手22出嚟。波仔，洗手，呢個衛生紙洗手搓手20秒。雙掌抱要逐下。係跟住開水啦。呢個非常之唔標準㗎，你要睇嘅就你咩衛生嘅指示咧，冇跟過。冚唪唥倒晒落去，然後浸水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呢一邊咧已經搞掂啦。睇先啊。係啦，煲飯。咁啊，最基本涼米啦。我想出一集去講。好啦，咁由於咧我哋咧借呢一個洗手盤咧就唔係好夠啦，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借咗廁所嚟洗。咁洗米咧就咁樣搞啦。最緊要隻手一定要乾淨。跟住倒，要洗2次嘅，而家第1次。OK 掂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再加多1次水，咁今次咧就要加翻啱嘅 size。洗菜期間，咁我哋一齊 cut 佢埋其他嘅食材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將啲番茄都係揾水洗。係一定要洗啦，因為喺田因為我哋大家都唔知道入邊都咩咧。係啊，田嘅咩番茄？好似係喎。咁呢個方法咧，未必係最真實嘅方案啦，唔好鬧啊！呢個係我哋真係上網睇咩上電視學咗出嚟㗎。係。係啊。基本上都 OK，都好乾淨㗎啦嚇。用啦。咁蛋咧就一定要洗啦，因為喺雞攞有屙出嚟咧係非常之污糟嘅，係啊。係啊，蛋咧我逐隻咁樣係啊拆一拆佢啦，又費事有啲雞屎啦。咁你就洗咗啦。OK， 搞掂。我哋叫 MMC。我哋做咗咁多次，但係第一次漏。你切雞粉咧？你食雞粉？咁咧，關於咧我對襪咧已經因為呢單水浸事故咧而搞到濕晒啦，咁佢而家咧就冇得拖鞋。而呢一度咧，我哋而家已經發出咗呢個新界北部水浸報告，係咪叫咩？係啊，新界東北水浸報告定新界北部水浸報告？唔記得咗啦。係咯，咁我哋應該拖埋之後，我哋可以繼續啦。成件事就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切番茄啦。咁我要表演下我嘅滋多法。咁最基本就咁樣切晒片先啦。切到最底之後，呢嚿嘢一定要掹走。係最尾呢個位。我哋有個非常之出名嘅 YouTuber 喺度教煮飯啦，唔係我啊！名啦，收檔。喂，唔准講粗口啊！果然工多藝術嘅真劇。真係應該真係煮得好過我咁。冇嗰個。我諗如果我自己煮咧，我應該都會炸爆個廚房咯。冇咁講。大鑊飯咧有3個主要元老，一個我啦，一個係而家唔肯出鏡嘅嗰個叫小林啦嚇，快啲去 subscribe 佢個 channel 啦。我都係元老嚟㗎嘛，元老。你切雞粉啊你！你食雞粉？我哋一齊睇小林打蛋。係啊，嚟啦，嚟你 zoom 下小林先。Let's go。我洗個手先。著名 YouTuber 喺度打蛋。嗱呢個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大鑊飯咧其中一個精髓嚟㗎啦嚇。係啊，就係大家一齊分工合作。冷靜，一陣間變個 J 蛋就好笑啦。有熱㗎啲水。傻咩？點解啲水會熱咧？嚟，我哋一齊睇下呢個咩字咧？嚟，我哋一齊讀呢個字。洗啦！4歲就咪唔得咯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嘅小林喺度好努力地發蛋啊！嗱，手速幾快？嗱，越嚟越快啦，越打越快啦！嚇咩？我爭啲以為喺度跑返仔啊！嚇！要熱過龍啊喂！喂，其實我想講我啲手速還好。
咁啊係啊！你對比小林嚟講，你對比小林影下我先啦！你睇下我啲手速，對比我都有打蛋經驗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！切街粉啊你！倒一倒。嗱，你啲蛋咧，蛋漿已經倒咗落去啦嚇！哇！你哋呢班人呢啲手哇！點啊？幾靚啊！考下。你見到而家啲蛋咧就係咁慢慢搞啦，要慢慢凝固啦。係咁，每一個位都要兜，如果唔係單有啲位咧就會老咗。我唔係做交通嘅，幾時變咗做烹飪？變咗方太大佬。豆腐係點樣嚟嘅啦？嗱，咁樣冰豆腐咧，其實咧就係將個新鮮嘅豆腐買翻嚟之後咧，放喺個冰架裏邊，就將佢雪到咧好似成嚿冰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並非我發明㗎。Maria Cordero 都係煮餸嘅。雪有萬里山，嘿，隔咗兩地遠。你自己就啊，我驚辣到你啊！因為同時間 Jaden 咧已經喺度幫啲水進行咗第2次嘅一個過水工序㗎啦嚇。即係或者先，佢係真係要 Jaden。係啊，我又要仆街啊！早講啊！對唔住咯，你啦，有鑊熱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落番茄。嗱，炒番茄嘅時候，你會發覺點解會出水嘅？係一個正常嘅事，因為番茄本身當中其實係有好豐富嘅水分嘅。唔好好似我咁抽乾晒咯。咁啊，跟住我哋而家嚟呢邊，咁啊小林就幫手搞緊呢一個腐乳。睇翻個食譜啦，佢話6嚿腐乳啦，跟住2茶匙嘅紹興酒啦，但係其實我都冇所謂，求其撈咗得啦。咁其實調味料呢啲嘢咧，多定少都唔係好大，即係唔會話係好影響，除非你話啲有味嗰啲，即係講好重味嗰啲糖啊、鹽咧，咁咧就會影響大啲。我同時間啦，其實我哋可以落少少茄汁嘅。哇，好夠啦，真係落埋啲鹽啱啱好。得，你撈埋，我切埋啲葱。點啊？夠唔夠？係啊，到。係掂啊！好，番茄起鑊。啲蛋倒落去會夠煮噶嘛，咁所以頭先我就冇煮一太即係煮水啲啦。咁你見到而家咧恰到好處，啲蛋咧即係就係平時大家喺屋企見到番茄炒蛋嘅樣。即係有啲人咧，例如我有屋企人咧煮番茄炒蛋咧，好煮到咧，知道揾唔到啲蛋喺邊度，但係因為佢唔係將啲蛋分開咗，直接將啲蛋咧打埋落去個番茄嗰度，咁咧係啦，咁就唔得嘅。你叫今次咧，其實係好都算層次分明，即係你起碼你要撈到一嚿蛋咁樣，咁呢先叫靚嘅番茄炒蛋。對未？好，冇啦都。因為咧，我哋個煲其實好大嘅。如果中菜咧，佢係煮唔啱嘅情況咧，係講啲菜係全部淋唔晒。而家就好硬，咁先仲未要有水嘅。係啦，但係嗰次咧可以整個 cam 埋。係。呢度下面其實會有啲水出緊嚟嘅。咁攞落咗。咁點解要落油咧？落油咧，其實就可以防止啲菜咧炒到好老，即係好黃啊！即係點解有陣時可能聽阿媽講話雜菜要落啲油咧，就係令到嗰啲菜咧冇咁黃啊，雜菜啦。所以下次我嘅觀眾咧煮嘢食嗰陣時，其實都可以即係煮菜嗰時，其實都可以落啲雜菜啊，落油。大家咁我哋咧呢一個大鑊飯咧終於完成啦。咁最尾咧我哋咧呢度多咗2個餸，咁一個咧其實就係茄文自己貢獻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係廚啫。係。另一個就係都係佢貢獻出嚟嘅。臨時間咧興起，反正無聊得滯喎，不如整到。係見到仲有個粟米醬，係啊，粟米醬即係差唔多個期。係啦，咁我哋嘅主菜就係呢個啦，腐乳通菜同埋番茄炒蛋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飯啦，大家試下先。いただきます。いただきます。飯唔係自己講日文嘅。是但啦，你要攞一攞啦，撚。哇！生熱嘅，請小心月台空隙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咧試埋個蛋先，係啦。
呢啲先真係蛋嚟啊！大佬，我係唔識炒嘅我。係啊。係最緊要就係咧，成碟飯唔係好鹹，因為如果你煮啲餸太鹹咧，就好唔健康啦。你哋點睇啊？我試下先啦。我試下哇，爽嘅，好爽。超好食，係咪真係唔係好鹹？我都係5星星。我哋都係5星星嘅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多謝晒大家啦，係啊，多謝小林啦，另外一個 Jaden 啊，呢個 Jaden 咩啊？今日本身係上嚟試食嘅，但係佢都落手幫大家洗埋餸，同埋係有冇幫手炒嘢？好似有冇四碗王，幫下洗埋嘢，四碗王同埋呢一個 Camman 御用 Camman 之一啊，咁跟住亦都多謝 Camman 啦。好，完咗啦，喂大佬好餓啊！最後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開去。如果你中意阿婷我呢個 channel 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啦。咁仲有就係，如果觀眾有啲咩意見啦，甚至乎可能想我哋下次再拍嘅話，可以提議下我哋煮啲咩啦。係啦，最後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喂，記得subscribe埋小林個 channel，人哋要8000訂閱啦，快啲幫手啊！自己揾小林啊，好啦，食飯啦，拜拜。但係你覺得即係大鑊飯俾到大家一種咩咧？即係或者話有咩感受咧？我覺得其實幾即係咁多人一齊食飯啦，圍爐取暖，即係講下大家嘅嘢，我覺得幾好嘅，真係間唔中聚下，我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，係啊，認識大家多啲嘅話。